Hello，新嘅一集又開始啦，咁就俾大家睇下我工作嘅環境啦。咁而家呢度呢係石岐啦，咁我哋就買咗樓喺呢一度，咁呢而家呢就長期都喺度工作㗎啦，因為好多香港嘅朋友，咁佢哋就想用 VPN 啦，咁睇完我啲片之後呢，咁佢哋就覺得好似有人幫佢喎，咁揾我整，咁而家呢，我差唔多已經係接近喺呢度工作㗎啦。呢度係石岐啦，咁係市中心，咁我又覺得市中心呢係方便啲，因為始終住慣咗喺香港啊，咁中意隔離有商場啦，有啲網友呢就中意寧靜嘅，咁佢哋係揀三鄉啊、斗門啊，就近珠海嗰邊啦，返香港就方便。咁其實而家我哋搭車過嚟石岐呢，因為有深中通道啊，咁其實都唔會話太過慢嘅，返嚟大概出門口到返到嚟大概2個半鐘到啦。咁以前就會係好耐啦，咁而家呢就會好快。我中意返嚟呢，第一就係話環境舒適啦，咁地方又大啦。咁而家大陸嘅空氣啊，各樣啊都係做得好好啊。咁希望就係話退休都喺邊生活啦咁樣。咁而家呢一個環境呢，都可以望到好遠嘅。咁隔離呢，就有個比亞迪嘅陳列室，都去過3次㗎啦，去睇車。諗住12月尾嗰陣時候呢，就買架比亞迪，方便周圍去工作啦，同埋而家啲電車係比較平。返到嚟呢，就我就習慣中意開住部電視機，可以睇下香港新聞啊，做返香港嗰邊嗰啲動作啦嚇，睇下電視啊，上下網啊。嗱，咁呢度呢，就係我平時嘅工作地方啦。靠一張台，跟住呢，就做晒自己所有嘢。呢個篋呢，就陪住我啦嚇，周圍去幫大家去整嘢。入邊有好多工具啊，各樣。好啦，今日呢，其實個話題係講咩呢？我就近呢排呢，就好多人問我，就好多人呢都希望就係話返上嚟中山住。佢哋呢就遇到一個好大嘅問題，就係上網啦。上網就咁去申請咪得咯咁樣。因為有時呢，佢哋呢係租屋，有啲呢就買咗樓，但係就唔係成日返上嚟嘅。1個月可能得一次，或者2個月先一次。佢就問我有冇啲更加好嘅方案啊？李生，唔需要申請上網，但係又可以上到網。譬如話，好似而家我咁樣，嗰邊又有電視啦，嗱呢邊又有個電視。我就用 MyTV Super 睇電視嘅。其實我都有電視盒嘅，即係話電視盒加 MyTV Super 啦。但係 MyTV Super 呢個影像靚好多嘅，靚好多。電視盒呢，佢就都唔係唔得，叫做都係叫睇到。除咗睇電視之外啦，有時因為我慣咗用電腦呢，我就會睇下 YouTube 啊，上下網啊。或者譬如話有時睇下啲新聞啊，或者係睇下其他嘅資訊啊，即係唔會話同香港有少少落差咯。因為我發覺一樣嘢呢，每個人返到上嚟呢，成日都好似與世隔絕，即係話又上唔到網，又睇唔到電視，就算個手機上到網呢，都要慳住用啲流量咁樣。好多人就問我就話有冇啲平啲嘅方案，或者係唔需要登記上網，跟住又可以有上網，即係返到香港啊睇 YouTube 啊嗰啲功能。其實早1年前呢，我都有介紹呢啲叫做插卡路由器，或者係呢啲叫做 WiFi 蛋啦。WiFi 蛋又可以插卡啦。走去鴨寮街買張卡。如果你係嗰啲漫遊卡嘅，你就買咗啲數據返嚟，你插咗上去之後呢，佢發射個 WiFi 信號，你就直接可以返到場啊。但係
有一個最大嘅問題就係話，我哋睇 YouTube 睇新聞個流量咧係用得好犀利嘅。咁如果你買鴨寮街嗰啲卡咧，譬如話佢一般都成百幾200蚊咧，可能你一次已經用晒你所有流量，咁你次次上嚟買，咁其實個皮費咧都幾高嘅。咁另外一個替代方案係咩咧？就係話用呢啲叫插卡嘅路由器。咁我哋咧就插一個叫做嗰個國內卡，中移動啊、中國電信啊、聯通啊，插咗上去咧就可以用到國內嘅上網啦。咁但係就話如果我要返香港咁點算咧？嗱，咁我哋就需要一個叫做 VPN 路由器啦。嗱，就係呢啲路由器啦。咁呢啲路由器同埋香港嘅路由器有咩分別呢？咁嗱，呢個呢係國內路由器嚟嘅。咁國內路由器呢，咁佢都係同香港嘅路由器呢就一樣。咁佢最主要嘅分別呢，就係話佢國內路由器呢啲技術啊，即係嗰啲高手啊，佢可以將入邊嗰個叫做系統更改咗佢。更改咗之後，愛嚟做咩呢？就係我哋放一個叫做機場入去。機場其實係一個叫做服務，機場服務擺咗入去之後呢，我哋跟住就可以打開佢，任何嘅裝置，我哋只要插咗落去後面呢3個位嗰度，譬如話電腦啦、平板啦、電視盒啦，即係好似而家我前邊呢個 MyTV Super 盒啦，咁佢呢就識得同你返香港，咁跟住呢就打開嚟睇電視或者上 YouTube。咁好多人咧都有用呢一個咧，因為其實我早好多集，差唔多講咗成4-5集咧，都係教你哋點樣去做一個叫更改個設定。咁你哋大家改完咗之後咧，咁你就用得。咁但係就係話唔係個個都識電腦嘅喎，咁啊個個有啲唔識嘅，咁點咧？咁你可以買現成啦。咁啊 Mr. D 有提供嘅，我有現成改好晒。咁改好晒之後咧，你哋一插咧，佢就用得㗎啦。咁但係大前提，你要用呢一個 VPN 路由器，你點都要有個基本上網嘅。咁個基本上網咧就係去港電啦，或者係中移動啊、中國電信啊，你申請一個屋企嘅上網先。咁你有個基本嘅上網，再加埋呢一個 VPN，咁佢就得㗎啦。咁但係頭先我開頭已經同大家講啦，有啲就係話佢唔係成日翻嚟嘅啫喎，間唔中先用喎，咁點呢？咁你就可以用插卡路由器。咁插卡呢係唔需要你去登記上網啦。咁你總之你翻嚟你就咁着咗佢，咁佢有網絡。咁有網絡之後，咁跟住我哋再加一個VPN 路由器，咁駁落個電視機或者駁落個電視盒嗰度，或者駁落個手提電腦度，咁你就可以好似而家我咁樣咯，就可以睇 WhatsApp 啊、YouTube 啊、Facebook 啊嗰啲。咁其實細節呢，我之前好多集呢都有講嘅，不過我又覺得而家每次都有新嘢出啦，咁我就有新嘢就講新嘢，咁啊加翻啲基本嘅常識俾大家啦。因為我留意到每一個人呢，原來佢係唔會睇前邊嘅，佢哋睇標題，睇到個標題啱佢就入嚟睇，但係入到嚟睇之後呢，又唔知咩叫機場啦，又唔知咩叫 VPN 啦，又唔知咩叫改機啦，乜都唔知。咁其實唔緊要，咁啊李生呢就慢慢教你哋點樣去用呢個產品。咁其實暫時而家呢都好多人都唔知道點樣做啦，咁就跟我個方法去做，咁就得㗎啦。嗱，今日咧就介紹呢一個中興嘅WiFi 6 5G 插卡路由器。咁佢個價格咧都唔係好貴啦，600幾700蚊。咁就喺淘寶拼多多，咁佢上邊都有得買㗎啦。咁好多人成日覺得就話啊，買呢啲插卡路由器香港用唔用到嘅呢？嗱，其實香港都用到嘅。我喺香港都拍咗條片，就做咗測試。咁我講完呢一個之後呢，我就帶大家返香港就試一試呢一個。咁呢就因為個價格都比較平啦，因為香港呢係講緊成千幾2000蚊，最平都要過千㗎啦。咁有啲去到成2000幾，咁其實
有冇啲替代品又可以用到又唔慢呢？咁樣嗱，咁佢本身呢一個呢WiFi 6，咁冇 WiFi 7嘅咩？嗱 WiFi 7呢，我記得好似有，不過都係好貴啊。WiFi 7都有 WiFi 蛋嘅，但係我成日覺得 WiFi 蛋呢，佢個輸出呢係比較爭啲啊，同埋佢最主要係冇得插裝置啊，全部要靠晒 WiFi。我自己呢係中意插線嘅，因為插線係最穩定，同埋個速度呢係攞到最盡啊。咁所以如果你屋企有啲裝置係可以插線，譬如話電視啊、嗰啲 MyTV Super 盒啊嗰啲可以插線嘅話呢，你就全部都愛嚟插線。嗱，收到之後，咁呢有一個好常見嘅嘢呢，就係佢哋會送一啲叫電話卡俾你嘅，送一啲電話卡。咁佢電話卡係咩嚟嘅呢？其實佢呢個叫做物聯卡，就俾你上網嘅。咁俾你上網同埋佢個價錢呢都幾平嘅，唔知10零20蚊到已經有好多 G 噶啦。咁但係呢，佢就一定要用實名咯，實名制，又要你拍照，又要影相咁。咁而家呢，大部分呢啲卡呢都係支援，淨係俾國內朋友用啦。咁所以其實呢啲卡對我哋香港嗰啲過嚟，其實我覺得冇乜用，送俾你哋啲親戚朋友用啦。咁啊，另外有說明書啦，咁啊講啲基本嘢啦。咁其實重點都唔係話想有幾難搞嘅，其實最重要係講呢嚿嘢啫。嗱，呢嚿嘢呢就同普通路由器係冇分別，咁都係就咁直接插線啦。咁佢有輸出啦，咁佢本身呢，除咗係基本嗰啲 LAN 1、LAN 2、LAN 3呢，咁佢仲係可以再駁一個路由器嘅。不過其實我哋係只係要佢入邊嗰個插卡嗰個功能咯。嗱，買呢啲路由器呢，記住一定要好小心，好小心。因為點解話小心呢？因為佢哋有啲路由器呢，佢係內置咗有卡㗎啦，冇得俾你插。咁冇得俾你插，咁我用內置嗰個咪得咯。嗱，內置嗰個呢就係呢啲卡，佢已經幫你插咗入去，攞唔翻出嚟。咁所以你就即刻中咗招㗎啦，因為我哋冇大陸身份證㗎嘛，我哋淨係得居住證同埋回鄉證。咁嗰啲路由器呢係唔啱你用嘅，所以買之前一定要望清楚型號啦，同埋佢可以插到卡。其實90%嘅機呢，你插到卡呢，其實都用得㗎啦。咁即係話你唔同嘅營運商，咁你有得叫自主控制啦嚇。咁插咗上去之後，跟住然後俾電佢，咁跟住呢着咗佢之後，咁其實就跟翻說明書啦。咁佢個說明書打翻個 IP，咁跟住做一個基本設定啦。嗱，其實呢一個路由器呢，我插咗上去，其實乜鬼嘢設定都唔使㗎啦。你淨係 set 翻個 WiFi 名，咁跟住已經用得㗎啦。其實好鬼簡單。咁我哋一陣間走入去嗰個屏幕嗰度，咁跟住呢，我就話俾你聽點樣做基本嗰啲設定咯。嗱，我哋駁好晒線啦，咁啊俾電佢啦。咁啊跟住呢，嗱，我就而家駁咗個手提電腦嘅，我駁咗佢。不過呢，我又唔用電腦做演示啦。咁因為而家呢，唔係個個都有手提電腦或者係電腦啊。咁呢，我就用手機，我用手機教你哋點樣去 set。咁呢就簡單啲。嗱，插咗上去之後，咁最緊要係等佢嗰個燈着晒啦。嗱，喺個底嗰度，咁我就插咗中移動嗰張卡。咁我有3張卡嘅，我有聯通啦，我有中國電信啦。咁呢3張都用到嘅，咁我就用中移動。咁插咗上去呢，嗱，等佢着晒燈3盞，咁跟住呢，佢後邊呢插咗網線嘅話呢，佢都會着燈嘅。OK， 嗱，插咗去呢，咁我就用手機演示俾大家睇。咁啊，因為用手機呢就方便大家啦。好，嗱，而家睇翻熒光幕啦。咁我哋首先要將個手機同呢一個路由器連埋一齊先。咁你唔連佢呢，你係做唔到設定嘅。咁我哋打開嗰個 WiFi，咁我哋揾翻嗰個名。咁佢個名呢就係呢一個 ZTE300D06呢個，我哋撳落去。
撳咗落去之後呢，佢係唔需要密碼嘅，咁佢自動呢就會跳咗去個瀏覽器嗰度。嗱，佢自動就會打開。咁啦，放翻大少少啦。咁佢第一次呢，就係嗰個問你啦，係咪要設定啦？咁有3個格，我哋淨係撳第一嗰個嚇，我與同意，同意跟住撳開始。好啦，撳咗開始之後，咁跟住呢中間呢一度呢，佢有一個叫做 WiFi 嘅設置，咁佢要你打名。咁我哋用咩名呢？你自己中意啦。咁嗱，而家我做設定呢，我就唔改個名，我又用翻呢一個名。咁你哋自己譬如阿 Mary 啊 Mary 啊 Tom 啊 Tom，隨得你哋啦嚇，自己認得。咁跟住呢，然後俾個密碼去咯。密碼我就暫時就1 2 3 4 5 6 7 8。咁我用呢一個啦。咁跟住下邊呢一個呢，設置為登錄密碼呢，就係話，如果你想用呢一個 WiFi 密碼做管理密碼都得嘅。如果唔係呢，下邊呢一度你就自己加一個密碼入去啊。你中意咩密碼都得啦。咁我自己呢就中意用翻 WiFi 嘅密碼嘅。咁呢我就撳呢一個掣，撳咗呢個掣之後呢，就 WiFi 密碼就等於管理密碼，咁啊比較簡單啲。好啦，上邊呢一度佢有一個叫做雙頻合一，咁呢就啟用咗，即係話佢一個名就已經係包括咗2.4G 同埋5G 噶啦，兩個嘅。咁我自己呢，我就唔中意咁樣用嘅，我中意呢就分開佢嘅。嗱，分開佢個好處喺邊度呢？就係話有時我哋屋企嗰啲，譬如話鏡頭啊，嗰啲叫做掃地機械人啊，總之係要連 WiFi 嘅裝置嘅話呢，我哋一定要分開佢。乜一個都唔得咩咁樣？嗱，其實而家我哋用緊嗰啲鏡頭又好，掃地機械人都好，除非你係買新款啦，新款嗰啲呢，佢就可以用到5G。如果你屋企係有啲舊款嘅型號呢，你一定要用翻2.4嘅。如果唔係，你連嚟連去都連唔到嘅。咁我就中意分開佢，同埋我或者講一講 2.4G 同埋 5G 嘅分別喺邊度，因為好多人都唔知嘅，成日都覺得就話5G 係最快喎，咁我應該係連 5G。嗱，呢個呢係有商榷嘅餘地嘅，因為點解呢？就係話 5G 佢係快，但係佢都有缺點嘅，一定要近距離。唔可以隔住埲牆啊，或者係比較遠嘅。佢一遠咗或者隔住咗，或者係唔夠貼近嘅話呢，佢個速度啊下降得好犀利嘅。咁有時或者譬如話入到去洗手間或者入到去主人房，你會發覺有時收唔到。咁所以呢，我喺屋企呢，我就中意用2.4嘅，因為2.4呢，我去到幾遠，入到洗手間閂晒門，我都收到信號。咁但係個缺點呢，佢就慢啲。咁但係我哋如果係 WhatsApp、Facebook 啊，或者係睇 YouTube 啊，佢本身個要求唔係好高嘅啫，同埋個速度係唔需要太快嘅話呢，我哋2.4已經係可以包括晒佢所有嘅嘢。咁所以我唔希望佢甩線，同埋要保持好穩定嘅話呢，我就中意2.4。咁5G 係咪即係冇用啊？其實唔係，5G個原意咧就係話，如果你係愛嚟打機啊，或者係你放落去個手提電腦嗰度，你係希望佢高速嘅話，如果喺附近嘅話，咁你應該係用 5G 嘅。咁2.4呢就係俾你去得遠啦。譬如而家我哋啲屋企3個房、4個房或者5個房，或者係有成2000幾尺咁大嘅屋企，咁你用2.4呢，你行到去邊呢，佢都收到。咁所以咧呢個呢就提一提大家啦。跟住呢 set 好晒所有嘢，咁跟住呢我哋撳下邊呢一度有個完成嘅，呢度下一步，撳下一步，咁撳咗下一步之後呢，嗱佢就完成嘅啦。咁跟住呢佢個路由器呢，佢就會自己會重啟，咁重啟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用得噶啦。咁譬如話上百度啊、淘寶啊嗰啲完全冇問題，但係就係話，咁我如果要用WhatsApp 啊、YouTube 啊，咁點呢？嗱，咁我哋呢就要做一個動作，我哋就係要呢一個 VPN 路由器。咁我哋要加埋呢一個，譬如話而家呢一個路由器，我哋 set 好咗啦。咁佢本身呢係駁咗落去我嗰個手提電腦嗰度。咁呢，我哋開一開嗰個手提電腦。嗱，我哋跳翻入去個電腦嗰度啦嚇。
咁而家咧係連咗線嘅。咁佢個 IP 係乜嘢咧？佢 IP 係192.168.01。OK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打翻開嗰個上網。咁譬如話開基本呢啲啦，咁佢全部都 OK 嘅，因為佢本身入邊有張 SIM 卡。好啦，咁打開個 YouTube 得唔得咧？嗱，我而家打開個 YouTube。嗱，你見佢就會諗啦。嗱，仲未轉喎，我已經撳咗掣嘅啦，已經撳咗 YouTube 嘅啦。嗱，佢都仲未跳過去。咁其實而家我哋要用嗰個 YouTube，咁我哋就需要呢一個 VPN 路由器啦。咁好啦，你打開咗佢之後，咁我哋咧就要駁條線喺呢度，喺個 WAN 嗰度。咁我哋揾一條網線啦，插咗落去呢一個路由器嗰度。咁跟住咧，然後篤落去嗰個 WAN 嗰度。嗱，好多人咧都成日搞錯噶，又 WAN 又 LAN 咁樣嚇。咁其實咧 WAN 嘅意思咧就係話佢出入都喺呢一度嘅，即係話佢要靠呢一個插卡路由器俾信號佢。咁跟住咧佢收到之後，你想去 YouTube， 咁佢就會走翻出去同佢講，跟住佢就走咗出街。咁其實成個過程佢都係靠呢度做轉換。咁呢三個咧就插嗰啲賣 TV Super 啊、手提電腦啊咁樣。好啦，插好咗之後，咁呢一個 VPN 路由器咧，因為我已經俾咗電佢，咁佢已經插咗着咗。咁跟住我而家咧就係要手提電腦都上得YouTube。咁而家我哋睇翻熒光幕啦，嗱，佢係上唔到啊嘛。咁好啦，我哋要喺呢一個插卡路由器，而家係駁住大陸嘅，我哋要掹佢出嚟。插翻落去個 VPN router 後邊。好啦，嗱，個形式係點樣呢？就係呢個用中移動嘅卡走入去呢一度運行，跟住然後出信號俾 VPN 路由器，跟住 VPN 路由器又出翻去嗰個手提電腦，咁令到手提電腦可以打得開嗰個 YouTube。好啦。咁我哋刪咗佢，重新再開一次，打開。嗱，跟住我哋打開個 YouTube， 開呢度。OK。嗱，頭先呢部手提電腦係開唔到 YouTube 噶嘛？嗱，而家佢咪開到咯。即係我哋譬如話睇呢個睇人行街啦嚇，或者係睇其他嚇。OK。嗱，咪全部都得咯。咁個好處喺邊度呢？就係話其實我哋只要買一個 VPN 路由器，咁你就可以出到街噶啦。跟住如果你屋企係冇駁到呢一個上網嘅，咁你咪買一個外置嘅WiFi 6嘅 5G 插卡。咁啊記住係插大陸卡。咁如果你係插鴨寮街嗰啲漫遊卡嘅呢，你係唔需要用呢一個 VPN router 嘅，因為漫遊卡已經係直接可以去到香港噶啦嘛。但係我哋嘅原意就係話希望唔想用晒我哋嗰啲漫遊嗰啲流量，所以我哋係用呢一個，因為呢個入邊其實一般嚟講佢都多過你嗰鴨寮街賣20G 定15G嗰啲好少嘅啫。而家嗰啲 VPN 入邊嗰個叫機場服務咧，一般咧都有成200G 至到300G。咁其實你翻到嚟，你係唔需要慳住用，你可以放膽去用。咁好啦，插好咗之後，咁你就可以做到你自己想做嘅嘢啦。譬如話，我要睇電視喎，咁好啦，咁我哋就喺呢度啦。我哋用呢一個 My TV Super 啦。咁呢個我已經駁好咗，或者係香港版小米盒。嗱，記住係國際版啊嚇，唔係大陸版啊，一定要國際版。入邊要有 Google Play Store， 因為 Google Play Store 佢先至可以裝到 My TV Super 嗰個 Apps， 或者係開 TV、Now TV 或者係 Viu TV。總之你想做啲乜嘢，你就一定要裝個 Apps 咧，就係一定要用呢一個啦。香港版小米盒。嗱，而家咧佢出咗新款啦。佢出咗新款，咁佢新款咧就係圓啲嘅嚇，唔係話方形嘅，佢個邊圓啲。咁其實用都係咁樣用。咁當你駁好咗之後，咁你想睇電視嗱，睇電視
你想上 YouTube 又上 YouTube，咁成個流程呢都唔係太過複雜。好啦，去到呢一度，其實就係話設定嗰啲原來咁簡單，其實真係冇乜特別技巧。咁好啦，呢嚿嘢可唔可以翻到香港用呢？嗱，我而家帶你哋大家翻香港。好啦，而家呢就喺香港，咁啊帶咗翻嚟香港，咁啊試一試香港嗰個速度就點樣啦。咁譬如話國內冇問題嘅，咁香港係咪用得呢？咁樣嗱，而家呢我自己都有兩張嘅卡嘅，一張呢就係中移動啦，一張呢就係 CSL。咁而家呢，我哋試一試個 CSL，睇一睇個網速係幾多。咁我駁一駁佢先，跟住然後喺個熒光幕俾大家睇。嗱，好啦，駁好晒，咁啊前邊都着晒燈，咁後邊呢就插咗條網線，咁啊駁住我部電腦，咁我哋望一望嗰個熒光幕，咁啊睇下嗰個速度啦。咁我哋用呢一個speed test 試一試嗰個速度。咁速度呢，我哋就而家因為我駁咗 CSL 啦，咁都顯示係香港嘅 CSL，咁啊睇一睇個速度有幾快啦。嗱，一般呢，我哋係幾多為之適合嘅呢？如果譬如話一般睇 YouTube 呢，就係最少30至40，其實都夠噶啦。咁如果係去到100或者接近100嘅話呢，我哋可以睇4K 啊，嗰啲冇問題。咁其實上載同下載嘅話呢，我哋主要係睇上載嘅。咁如果你係睇 YouTube 嘅話呢，如果佢嗰個下載有成100嘅話呢，4K 一般係冇問題，1080係更加 OK 啦。嗱，出嚟嘅效果就接近100，咁啊上傳呢都有接近成50幾，咁即係話佢用嗰個叫4K 啊各樣，其實都完全冇問題可以。咁呢一個呢就係 CSL 嗰個效果。咁而家呢，我轉一轉佢，就睇下嗰個中移動，睇下嗰個速度同 CSL 個分別大唔大？好啦，中移動嘅卡呢都插好咗啦，全部都 ready 啦，插好晒電腦。咁嚟返個熒光幕，我哋又再做多一次。咁個速度睇下爭得幾遠啦嚇。咁而家係中移動嘅 China Mobile。咁啊咁啱呢，我就有兩張卡就可以試俾大家睇啦。因為中移動同埋 CSL 其實都幾多人用啊。咁我啱啱呢兩張都有。咁啊出嚟嘅效果其實感覺呢都好接近啦嚇，都一般都可以過到90啦。咁其實我哋用 SIM 卡呢，就同嗰啲實線呢，其實都係有分別嘅。咁如果你一般唔需要係嗰個即係用嗰個有線，或者你覺得佢比較貴呢，咁我哋用插卡其實都 OK 嘅。咁如果你住嗰啲地方係冇鋪到線，咁或者係嗰啲郊區呢，咁其實用呢啲 SIM 卡 router 呢，其實嗰個效果呢都唔係想像中咁差。嗱，接近啦嚇，係個上傳呢就低咗啲，不過有時呢啲爭好少呢，就唔係太作準嘅。咁即係話而家確定咗就係話中移動同埋 CSL 都可以用到呢一個嘅 SIM 卡 router 路由器。咁而家呢，我最重要就係話話俾大家聽喺香港係可以用得到嘅。咁而家我哋翻去中山就繼續講埋下邊嗰啲俾大家聽。好啦，中山香港兩邊走啦嚇，咁最後呢就總結一下啦。咁其實呢就今日介紹呢一個啦，插卡嘅5G VP 路由器啦。咁其實就唔複雜嘅，咁大家買咗之後呢，加翻張國內嘅卡，咁香港又用得，國內又用得。咁如果譬如話喺國內租樓或者係買咗樓，唔想話申請上網公司嘅話呢，咁就可以用呢一個方法啦。咁但係呢大家都要計一計數啦，因為其實如果你申請網線呢，佢係比較穩定啲嘅。咁插卡係咪唔穩定呢？嗱，因為佢始終都係行 SIM 卡呢，佢個速度呢始終唔及得話真正光纖入屋嗰種速度嘅。
咁但係就係話都要考慮翻嗰個使用狀態啦。咁你1個月或者2個月先至翻嚟一次，咁呢個呢就係可以選擇啦。咁我之前都係用呢啲細細個嘅路由器啦，咁都 OK 嘅。咁呢個係 WiFi 4嘅，咁而家啲新嘅呢就 WiFi 6呢就更加係快啲。咁插咗大陸卡，咁佢就已經可以用到。咁另外就係話你要上 YouTube、WhatsApp 睇電視，你一定要有呢一個 VPN 路由器嘅。咁如果譬如話你自己整嘅，咁你睇翻我之前嗰啲片啦。咁如果譬如話唔識整或者係搞到都唔知點整嘅，咁你直接揾我啦。咁我有現貨，咁可以即刻寄俾你哋，就即刻可以用。咁最重要有一樣嘢咧，都要提一提大家，佢入邊咧有一個叫機場服務嘅。咁有啲人咧買咗之後咧，佢話用1個月或者1個月佢要俾嗰個費用嘅咩？咁樣嗱，機場服務係一個費用啊，一定要俾啊，因為你冇呢一個服務，人哋唔會話免費幫你走出去噶嘛。因為呢個係等於買咗一個手機，咁你買咗手機，佢要打電話，你要上台啊嘛。你就咁一個電話，佢打唔到電話㗎。佢上台，譬如話香港 CSL， 其實 CSL 咪即係機場服務咯。佢提供一個服務俾你啊嘛。咁你每個月你都要交嗰個叫台費，可以咁樣講台費啦。機場服務就係台費，即係話你有呢一個 VPN 路由器，你都要交台費。咁嗰個台費又唔係好貴啫，幾十蚊。咁你就可以做到好似喺香港嗰種形式咯，即係話翻到屋企就可以上網，唔使話好似孤零零都唔知做咩。嗱，另外咧就可以駁呢啲香港冇人用嘅 myTV Super 盒啦，冇人用嘅，而家咧就賣到斷晒市啊！嗱，佢呢啲咧就冇全新嘅，如果全新咧就要直接幫襯 TVB 啦。咁佢嗰個係最新版嘅 myTV Super， 我之前都有一集開箱，就俾大家睇，大家可以睇翻。咁你買咗佢，佢入邊有一個叫做myTV Go， 同埋佢好多免費嘅，譬如新聞台啊、myTV 嗰個 TVB Plus 啊，睇賽馬嗰啲咧，咁佢唔使錢嘅。咁你唔參加佢個 plan， 咁你用佢免費嗰啲資源其實都得。咁或者係用小米盒啦，小米盒可以裝到 myTV Super。咁最重要提一提大家咧，佢入邊有一個叫 Google Play Store。咁佢一定要用 Google 登記嘅，咁大家都應該都會有 Gmail 啊，或者嗰啲佢哋 account。咁最好就喺香港做登記，因為香港咧你駁網線登記咧就好過帶翻嚟國內咯。因為帶翻嚟國內咧你係上唔到 Google 嘅，除非你有 VPN 路由器啦。咁但係唔想搞到咁複雜嘅，就喺香港搞咗先，裝晒所有 Apps 啦。咁如果你要裝嗰個 myTV Super 咧，就喺個 Apps 入邊，佢有一個叫娛樂嘅，喺娛樂入邊嗰度裝。你就咁打 myTV Super， 你係揾唔到嘅。你喺娛樂嗰度裝。嗱，我之前嗰啲集數都有講過，唔再咁長氣再講啦。咁總之就係話有呢一個 SIM 卡 router， 再加 VPN 路由器同埋嗰個機場服務，咁你就通行無阻，翻到國內就同翻到香港一樣。咁大家咧就有一個好好嘅大灣區嘅生活咯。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嚟緊咧都會盡快出下一條片。咁下一條片，因為而家咧太多人揾我整咧，我而家拍片嘅速度係比較慢啲啊。咁我盡快出下一集俾大家啦。咁啊介紹啲新嘢俾大家，同埋講下而家有啲咩新嘢啊，教大家整啦，或者係新嘅嘢。咁嚟緊咧都好快會推出㗎啦，希望大家多啲支持 Mr. Lee， 多謝晒各位，有乜嘢就聯絡我啦 ，email 熒光幕啊 ，email 俾我啦 ，OK， 多謝晒，拜拜。